歡迎嚟到開 Live，唔少朋友咧都會羨慕專業人士，不過做嘢咧工時長、壓力大，仲容易有呢個職場抑鬱症啊，會搞到失眠啦，好易攰，同埋咧影響埋工作表現。不過唔使擔心，今日咧請嚟精神科專科醫生曹宇光醫生，同我哋拆解乜嘢係職場抑鬱症，點樣預防，同最重要係病向淺中醫。即刻同醫生傾下偈先。Dr. Cho 啊，喺香港咁高壓嘅職場環境入邊咧，職場抑鬱症咧係指啲乜嘢啊？同埋佢同一般嘅抑鬱症咧喺病徵上嘅本質有咩分別啊？我諗你講嘅職場抑鬱症咧，就係一啲抑鬱症，但係喺個職場環境下產生嘅。咁咧就基本上咧，佢哋同一個我哋講開嘅抑鬱症咧係冇分別嘅。咁點解教師啊、醫護人員、金融從業員同埋一啲管理層嘅專業人士啦，會特別容易受到影響嘅？因為佢哋幾個工種咧都係比較高壓嘅。大家都知道啦，醫護同埋啲金融從業員咧，基本上就唔可以犯錯㗎喎。咁佢哋容錯率咁低啊，自然就會壓力大啦。咁另外教師咧就好有責任感嘅，就係長期嗰個精神壓力之下工作㗎嘛，教師就算唔使返工咧，個心都係關顧緊呢啲問題。咁所以咧就佢哋會容易啲會引致呢個抑鬱症。咁抑鬱症咧係會有啲咩症狀㗎？喺職場人士身上咧會有啲咩表現出嚟嘅？嗱咁根據呢個精神病診斷標準咧，我哋都係講緊有2個禮拜嘅抑鬱情緒啦。對於一啲興趣冇咗啦，覺得好疲倦啦，食慾有變化啦，睡眠有困擾啦，有啲負面思想啦，甚至乎有啲自殺念頭添。咁喺職場上嘅表現咧，主要都係佢嘅工作能力差咗啦，即係發現自己做錯嘢多咗，有時開會又記唔到啊，做嘢專心唔到咯。咁另外就可能會遲到多咗啦，甚至乎咧攞病假返唔到工都有㗎。咁另外人際關係都有影響㗎喎，例如喺公司度咧會發脾氣啊、鬧人啊、鬧下屬啊，甚至乎鬧上司啊咁樣咯。返到屋企又會可能平時會同太太啊、老公傾下偈啊，去到嗰個時候又唔會啊，甚至乎會鬧啲家人啊咁樣。即係影響晒社交同埋工作表現。係啊，各方面都有影響㗎。患咗抑鬱症之後，咁喺職場抑鬱症患者入邊咧，合併埋焦慮症嘅情況係咪特別多啊？例如社交功能障礙啊、失眠啊、疲倦咧，呢一啲嘅症狀係咪更加突出㗎？係啊，喺抑鬱症嘅患者裏邊咧，其實好常見都會有焦慮症㗎。咁大概咧有一半嘅抑鬱症患者都會同時患上焦慮症㗎。好多喎。係啊，咁另外咧就好似喺職場嘅環境裏邊咧，佢哋瞓覺零舍會有問題啦。咁佢好多時候咧，病人都會思前想後都瞓唔着啊，又或者係好早就起咗身。咁就算佢嗰晚瞓到咧，第日都會好疲倦。咁另外咧就情緒上影響都好大啦，就可能返工會鬧人啦，或者喺公司完全唔講嘢啦，開會又會唔講嘢啦。咁嗰啲相關嘅病徵咧，係咪會更加突出啊？係啊，你講得啱啊！嗰3個病徵係零舍會突出嘅喎。例如社交退縮嗰度咧，佢會喺公司可能會唔講嘢啊，平時同啲同事會有聚會都會唔去啊。咁啊，另外就睡眠嗰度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啦。每晚一瞓上床可能都瞓唔着，思前想後啊，跟住可能去到好早就起咗身瞓唔翻啦。咁就算佢第二日咧，佢譬如嗰晚瞓到啦，佢都會全日都好疲倦嘅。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惡性循環嚟㗎。嗱，例如你工作壓力大，咁又引致佢焦慮啦。咁夜晚一焦慮就會瞓唔到咯喎。咁瞓唔到咧，第二朝又會好攰，好攰咧就會更加唔開心啦，因為做唔到嘢啊嘛。跟住又會引起更加焦慮，係一個惡性嘅循環嚟。係咯，瞓得少咁1-2日都已經好辛苦啦，何況會長期有呢個問題。係啊，所以即係有陣時候患咗呢個病之後咧，可能嗰啲病者咧返工都會少咗啊，攞病假返唔到工啊咁樣㗎。咁你會點樣幫啲患者去應對呢啲問題啊？主要都係分開3個方面嘅。咁喺生理方面咧，我哋主要都係用藥去處理呢個問題。咁啊，藥物可以改善腦裏邊嘅傳遞物質嘅平衡咧，咁就可以幫到佢嗰個抑鬱症嘅病徵啦，又幫埋焦慮症嘅病徵啦，睡眠都會有改善嘅。咁另外喺心理方面咧，我主要都會用呢個行為心理治療嘅。咁透過改善
佢嗰啲扭曲嘅思想咧，去幫翻佢嘅諗法咯。咁啊變咗自己會冇咁大壓力啦。咁另外咧就喺社會層面方面咧，主要都係可能係家庭嘅支援啊，或者係工作上嘅睇下可唔可以有啲改動啦。例如同老細傾下，有冇啲工作上嘅嘢可以即係減下工時咁啦。哦，咁你講扭曲嘅心理，嗯，係咪嗰啲患者會覺得自己唔可以做錯嘢，所以好大壓力？係啊，你講得啱，呢個係其中一個好常見嘅嘢。咁啊，好有啲病人會覺得，如果我一做錯嘢咧，我就會變咗一個冇價值嘅人，甚至乎會俾人炒魷魚。咁我哋就會嗱，大家都知道其實好多人都會犯錯㗎啦。咁我哋就會喺呢個行為心理治療裏邊咧，就會揾翻呢啲扭曲咗嘅諗法咯。咁有啲咩藥物咧可以同時治療呢個抑鬱症同埋相關嘅症狀？同埋咧唔同嘅藥物咧有啲咩優點啊、缺點啊？嗯，其實發展到而家咧，有好多隻藥我哋可以選擇㗎啦。咁其實一線嘅藥物咧就你有冇聽過有隻藥叫做選擇性血清素再攝取抑制劑？嗱，呢隻係一隻一線藥物嚟嘅。另外仲有一隻一線藥物就係血清素及去甲腎上腺素再攝取抑制劑。冇啊！但係我哋常用嘅。咁除咗呢兩隻常用藥之外咧，仲有其他藥啦，例如有啲藥咧係零舍會幫到嗰個認知功能㗎啦。另外有啲藥咧就零舍可以幫到個睡眠節律失調㗎啦。另外有一啲藥咧就零舍會幫到某一個年紀嘅女士㗎喎。咁其實咧每一隻藥佢都有佢嘅個特別嘅功能嘅，咁亦都有佢哋個別嘅副作用。咁好多時候咧都要個病人同個醫生一齊去決定，睇翻佢過往嘅病歷啊，同埋佢而家嘅情況，去諗應該食邊隻藥嘅。咁除咗啲藥物治療之外啦，咁有冇啲咩非藥物嘅策略咧，可以預防同埋緩解抑鬱症同埋相關嘅症狀啊？係啊，有幾樣嘢都好重要㗎，亦都我希望大家都會做嘅咧。第一就係運動啦，咁希望咧就大家都起碼一個禮拜都做150分鐘帶氧運動啦。咁就其實個強度都有要求㗎。點樣有要求啊？起碼你譬如例如跑步啦，咁你唔可以一路跑步一路傾偈㗎喎，要係傾唔到偈嘅，可能你撞到人講一聲嗨你好啊，咁啊已經係跑咗去㗎啦。如果唔係咧，就唔夠個強度係唔夠嘅。要出晒汗嘅。出晒汗，個心都要跳嘅，即係啪啪聲跳嘅。咁另外咧就睡眠衛生都好重要嘅喎。咁咧就希望每個人咧都可以定時咁樣去入睡啦、上床啦。咁每一日同一個時間起身嘅，無論你瞓到與瞓唔到。同埋補眠唔可以太多嘅。呢個好困難。嗱，當你如果患咗抑鬱症啊，或者睡眠出現問題之後咧，就一定要做。冇錯。係啦。咁另外咧就社會嘅網絡好緊要啦，要 keep 住有呢個社交啦。因為一個好穩定嘅社交咧，就可以提供一個好大嘅保護因素喺度。即係需要身邊嘅朋友支持同埋佢哋嘅朋友啊、家人啊嗰啲一路係咁支持住你咯。咁喺工作層面咧，可以點樣做啊？係啦，喺工作層面方面咧，就嗱當然啦，睇下可唔可以同公司傾下，睇下工作嘅環境啊，或者壓力方面可唔可以改善啦。咁如果唔得嘅咧，你自己都要建立一個工作嘅界線㗎喎。嗱，最常見就係譬如你放工之後咧，可唔可以試下唔覆 email 啊，唔睇 WhatsApp 啊咁樣咯。咁啊真係俾到自己一個時間去休息咯。即係要學識同上司 say no。你試下。明白。根據你嘅臨床經驗，可唔可以分享一個病例啊？一個職場人士咧，點樣因為抑鬱症啦同埋相關嘅症狀，佢面臨咗啲乜嘢嘅困難，最終咧又係透過啲乜嘢方式咧去逐步改善啊？最近其實見咗一個病人嘅，其實我係識佢太太嘅，咁太太就話俾我聽話，佢老公呢排咧就返到屋企又唔講嘢啊，好似唔開心啊。咁就對於啲小朋友咧就好掹整咁樣。咁其實我聽起上嚟咧，都似係可能係啲抑鬱症之類嘅嘢嚟。咁最終咧，因為佢太太佢都對佢個支援都好夠，真係帶咗嚟睇醫生。咁但係個病人嚟到咧，佢都係完全冇講話自己係抑鬱㗎喎。咁佢所有嘅唔舒服咧，都係講緊記性唔好啊，做嘢做錯咗啊，好多 minor mistake 啊。跟住就開會又即係記唔到之前講嘅嘢啊，咁樣樣，咁就試過做有幾日仲係返唔到工，因為太攰。咁其實再細問之下咧，就知道佢原來呢個瞓唔到覺已經有幾個月㗎啦。
咁臨床上其實佢的而且確係患咗一個抑鬱症。咁就之後咧，我哋就大家傾咗之後咧，就開咗佢亦都願意啦，去開始食一啲抗抑鬱藥啦。咁除咗抗抑鬱藥之外咧，我都有俾一啲輔助睡眠嘅藥去食嘅。咁所以睡眠好短時間之內有啲改善。咁啊，個抑鬱症嘅症狀咧就大概4個禮拜到啦，就見到佢開始有啲改善啦。咁但係個病人都好乖嘅，咁佢又呢段時間咧真係有做運動喎。跟住佢又亦都係同佢公司係有商量過，可唔可以即係做少啲一啲加班嘅工作咯。咁同埋星期六日佢真係即係擠翻多啲時間去喺屋企方面啊，冇再去仲係掛住公司嘅嘢啊，真係冇覆公司嘅電郵。咁啊大概啦，咁過去嗰4個月度啦，我見到佢都好多七七八八。哇！咁呢個治療咧係好成功，同埋係全方位，佢自己都有去調整啊。係啊，頭先個案例咧就見到咧，就個家人對於個病嘅認識啊，同埋對於個病人嘅支援係好緊要啦。咁另外最重要就係頭先嗰個例子，嗰個病人咧，佢肯踏出第一步咯。冇錯，多謝曹醫生今日咁詳盡嘅講解啊！職場抑鬱症咧一啲都唔罕見啊！佢不但止咧會影響情緒，仲拖累埋工作啊、社交同埋身體健康。好在聽醫生講啊，就係有機會咧會逐漸咁樣康復嘅。如果你或者身邊嘅同事啊、朋友都疑似咧有呢個職場抑鬱症，千祈唔好積埋，一定咧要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幫手，關注自己嘅心理健康，先可以行得更遠。多謝今日收睇我哋嘅開 Live，我哋下次見。